同你講護士，身邊有伍宇彤牙醫喺度嘅，伍牙醫你好啊 Hello，大家好啊！今日呢個話題咧，我真係咧待咗好耐嘅，係啦。咁啊話説咧，即係你即係唔好意思，因為我作為節目主持人，梗係將我自己例子啊，我屋企啲例子啊，元寶姑姐啊，擺晒出嚟啦，阿仔啊，老公啊，係啊都有份啊。喂，話説咁樣嘅，因為咧即係爸爸最近咧，佢就係咁同我講牙痛。其實咧，我就應該唔理佢嘅，但係佢咧，佢就係通常啲即係屋企人就係痛完之後，咁佢原來就自己揾咗醫生，然後就搞掂之後就同我講噶啦嘛。通常痛完你先知嘅。冇錯啦。咁當然啦，咁我就同佢講，咁佢有一日咧就同我講手痛，係啦，首先係手痛先嘅，跟住我話你手痛啊屋企，手痛係啦，睇醫生，咁醫生咧就俾咗啲藥佢食，食完之後佢牙痛。佢就同我講，佢話：哎呀，我食完呢個之後咧，我就覺得牙痛啦咁。跟住我就拗晒頭啦，乜食藥會令到牙痛嘅咩？咁樣，跟住佢就同我講喎，佢話可能係熱氣咁樣。跟住我就真係拗晒頭啦咁。我話OK 熱氣咁。跟住我咁你牙齒咩問題啊？佢話咧有個泡喺度咁樣腫咗咁樣啦。跟住佢話食咗啲藥㗎啦，應該都好翻㗎啦咁。咁啊即係顧之前問佢啦，之後佢都話係有牙痛嘅咁樣。咁我就好啦。我問題係有冇可能？真係唔係因為牙肉呢啲嘅問題，即係唔係牙齒本身嘅問題，而係其他，例如好似我呢位嘅爸爸，就係話佢食藥之後導致牙痛咁樣嘅咧。如果你呢一個問題，我諗你背後嘅意思應該係問而家爹哋個口入邊突然之間有啲牙肉啊嗰啲位置唔舒服啦，有冇可能其實唔關啲牙事，可能係身體其他部分可能出現咗啲問題，可能係一啲其他嘅原因導致到佢唔舒服啦。咁係會有嘅，因為其實我哋口腔入邊咧，其實就係一個我哋叫做身體上如果有好多毛病咧，其實喺個口腔度都會睇得到出嚟嘅。譬如話好耐之前我哋有提過嘅一啲消化系統嘅病啦，佢係有機會喺個口入邊以好多形式，譬如話個口可能會好多飛滋啦，呢一啲咁樣嘅情況會出現嘅。而亦都有一啲免疫系統嘅疾病啦，譬如話有啲病人佢可能有啲紅斑狼瘡啊，可能有啲更加嚴重少少嘅血類型嘅病啊，其實佢嗰個口腔都會好容易，譬如話啲牙肉好腫啊，好經常性會流血啊咁。咁所以個口入邊就算佢有問題，雖然大部分情況下啦，其實都關啲牙事、關啲細菌事嘅，咁亦都有少部分其實係可以係其他嘢嘅。但係咧我唔明咯，即係嗱。因為爸爸呢個 case 係個即係引言嘅啫，但係你提咗一樣嘢，譬如就係免疫系統問題，點解個免疫系統會影響個牙肉腫，又或者係佢係影響緊口腔嘅我哋叫做即係個環境啊、個平衡啊，定係有啲咩原因而令到佢牙肉腫咧？其實譬如我哋舉一啲好簡單嘅例子啦，譬如你頭先提到嘅免疫系統啦，咁其實免疫系統如果佢出現咗一啲問題啦，其實大家要諗，我哋口腔入邊其實最多嘅係咩啊？細菌啊嘛。咁其實係頭先你係讚啲同事，喂，你小心啲講嘢啊！一陣又俾人話離晒譜啊！我對住你唔理啦。嗱，死唔記得講咗啲咩？個口腔全部都係細菌，最多係咩？就係細菌。最多就係細菌係啦。咁所以其實如果我哋個免疫系統出現咗問題啦，其實好容易喺口腔入邊咧，就會令到嗰啲細菌失衡。即係譬如話你個口腔入邊如果係有啲傷口嘅，佢就相對嚟講其實就會耐好多先好，因為你個免疫系統可能出現咗啲問題。平時針對住呢啲細菌嘅一啲我哋譬如白血球啊嗰啲，其實就相對嚟講，因為免疫系統有事啊嘛，咁佢咪冇咁可以保護到我哋身體咯。咁嗰啲傷口咪可能會耐啲好啦。咁而好多時間，譬如話我哋遇到一啲譬如刷牙流血啊、牙周病啊呢啲，其實都係嘅。如果係有呢一啲病人，有呢啲牙周病嘅病人咧，其實佢長期個口咧都係有一個我哋叫做慢性發炎嘅狀態。咁如果個免疫系統出現問題，咁其實好多時呢一啲病人佢哋個牙周病啊，或者口腔入邊嘅疾病，佢就可能會惡化得好犀利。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啦，咁。可能好多人會覺得，或者聽緊嘅聽眾會覺得，免疫系統有問題，邊有咁 common 啊？即係譬如話紅斑狼瘡，越嚟越 common 㗎啦，越嚟越 common。但我舉一個例子，譬如話糖尿病。其實糖尿病就正正係其中一個最 common 而家香港有嘅慢性病。其實佢係會影響大家嘅免疫系統，令到個免疫系統可能會差咗。咁所以有好多有糖尿病嘅病人咧，其實佢個牙周病好多時都會相對可能惡化得比較犀利一啲，
甚至乎可能我醫咗個牙周病，佢都可能個康復情況冇一般人康復得咁快，康復得咁理想。咁所以其實呢一樣嘢係好 common，亦都好多人都有嘅。係我腦咧，而家好多問號，究竟係即係有糖尿病嘅病人，係佢哋易啲有牙周病啊，定係如果糖尿病嘅病人有牙周病就難好啲咧？我哋通常都會話係後者嘅，因為嗱，我哋要去區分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點解會有牙周病先？係就係 back to 翻我哋之前提過嘅，就係口腔入邊其實嗰啲細菌可能一路積住喺度，我哋藉住一啲日常嘅口腔衛生，可能清潔得唔夠徹底啦，有啲位置可能長期都積咗啲污糟嘢，導致到嗰度啲牙肉咧就開始發炎。咁大家可以褪一步去諗，就係如果我哋想像，如果我哋個口其實係完全冇細菌嘅，咁你單純有糖尿病咧，其實就唔會導致到你有嗰個牙周病嘅，因為糖尿病其實只係牙周病嘅一個 risk factor，令到佢比較大風險會有牙周病，或者係令到個牙周病會更加容易惡化，但佢唔係一個因素嚟嘅，係有個風險喺度嘅啫。冇錯啦。OK， 但係咧嗱，我又以翻，因為糖尿病其實我哋不論糖尿病又好啦，免疫系統啲問題都好啦，我哋其實係控制啊嘛，即係我哋成日都係講主力嘅控制啦。我以免疫系統先，因為免疫系統咧，即係譬如以我嘅即係僅有嘅醫學知識咧，佢要打呢個即係做啲生物製劑等等嘅情況啦，係啦，咁佢就可以控制住呢個免疫系統嘅一啲唔同嘅病。但係你話佢係咪真係可以完全醫好咧？係即係都有待處理啦，咁啊。暫時醫學似乎就未可以完全醫好，冇錯。係啦，佢真係即係叫做延緩一下。但問題係，如果佢根本個免疫系統佢根本都處理唔到啦，我直接啲，佢處理唔到，醫唔到，咁佢咪牙周病嘅問題咪一路都會喺度，同埋佢啲細菌仍然都係會失衡咯，因為佢係免疫系統問題嚟㗎嘛。其實就我好多時都會同好多病人講啦，其實就牙周病，我哋好多時其實要去理解咧，就係我哋永遠其實都唔會醫好佢嘅，我哋只可以控制住佢嘅啫。即係牙周病都係控制住佢嘅咋？係啦，我哋控制住佢嘅意思係咩咧？就係控制住佢喺而家呢個階段，就唔好俾佢再進一步惡化。因為牙周病，譬如話我哋牙周病好經常性會有嘅咩啊？譬如話一啲牙骨會收縮啦，牙肉會收縮啦，呢一啲問題其實佢縮咗就縮咗噶啦，啲牙骨冇咗就係冇咗噶啦。咁其實佢唔會話因為你清潔翻乾淨，佢會自己可能完全變翻好似以前咁，其實係唔會嘅。你只可以控制住佢喺而家呢個階段，佢唔再惡化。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去處理牙周病，我哋最主要個目的其實就係控制住佢，唔好俾佢再翻翻轉頭啦，再可能惡化落去，令到啲牙肉牙骨再進一步萎縮啦。咁所以同一樣嘢，其實控制免疫系統嘅問題啦，都係一模一樣。我哋係控制住佢，等佢相對穩定。譬如糖尿都係，我哋唔係要令到佢冇糖尿病呢個問題，冇錯，我哋只可以控制住佢，等佢穩定。咁自然其他同佢相關嘅一啲，譬如牙周病嘅呢啲口腔類型嘅疾病咧，佢都會相對穩定一啲，唔會話個風險咁高咯。係平時我都同其他嘅醫生講咧，譬如啲病人啊，佢哋控制我即係主力講控制糖尿病啦。咁因為佢哋話有陣時好難控制啊，又唔知點樣處理啲糖分啊咁樣。咁牙周病，你覺得啲病人係咪真係處理到喺嗰個 OK？你原來現階段咧，你就10分嘅牙周病，你唔好去到70分啊？知唔知道啊？你覺得佢哋控制得好唔好啊？如果由我哋嘅經驗去講啦，其實就牙周病嘅呢一樣嘢咧，大部分嘅病人其實當我哋指出咗佢哋可能一啲牙周病嘅情況啦，同埋調整翻佢個口腔衛生嘅習慣啦，其實大部分嘅病人佢都會有一個明顯嘅改善嘅。咁至於你話最難去處理嘅，通常都係有同一時間可能有幾個 risk factor 嘅人。譬如話一啲你頭先提過糖尿病啦，另外一個最經常嘅就係食煙啦，係啦，你叫佢去清潔咧，我有一個好特別嘅 case 係，我有一位病人，咁佢就中年嘅阿叔啦，咁大家可能都想像到啦。千祈唔好講幾多歲，我好服我係中年阿姨啊。我冇講啊。咩啊？嗱通常你叫佢咧，其實好得意嘅喎，佢哋咧，我哋教佢去清潔咧，佢哋好肯跟住做。係冇錯。但係你叫佢戒煙咧，就牙痛咁聲。係啦，冇錯。因為好多其實都係咁樣嘅，咁所以我哋好多時遇到呢一啲 case，其實我哋就要喺一開始評估佢哋個風險，其實真係有幾高，然之後先至針對翻佢個情況再去
度身訂做一個治療方案俾佢咯。係，但我好明白，即係譬如我爸爸嗰陣時都係即係食咗煙好多年，跟住中間係有一下就戒煙啦咁，但係跟住佢又食翻煙啦，仲要係戒可能1日咁樣，仲要係即係真係好，仲要食得以前密過以前，但係我都理諗解呢個係啦。嗯即係我都會諗係，可能未去到一啲真真正正影響到你嘅健康嘅時候咧，佢哋係唔會戒煙嘅，或者未的起嘅心肝啦咁樣。咁但係都真係牙醫佢咁講嘅時候，大家如果係一個有特別係有牙周病嘅朋友仔喺個煙嗰度，會唔會都真係嘗試下戒煙咧？咁樣嗱，呢個係一個忠告嚟嘅。今日去到呢度，唔該晒牙醫，下次傾，拜拜。拜拜。